Space 系列到手啦！呢隻外星人仔真係好得意啊！個肚係有少少實嘅，佢係有啲好似豆豆粒喺入邊咁樣嘅。佢咧隻手咧係做咗一個 metallic 咁嘅顏色啦，隻眼咧都係做咗個令面嘅效果啦，好精靈啊！入邊咧係跟咗一個同佢一樣嘅外星人嘅襟章啦，仲會有一包貼紙嘅。得啦，超級嚴重得意咯！呢隻飛碟，你睇下佢隻腳腳。個 pat 呢度咧就有嗰個有呢個 logo， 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咩 logo 嚟嘅，好似 Jellycat 平時有啲公仔都有呢個 logo 嘅。咁佢呢度咧就有個橙色嘅小點綴啦，都好醒神嘅。另外咧呢一個咧仲有一個係小飛碟嘅一個扣針。咁我仲夾公仔咧夾咗呢個 item 啦，就係一個太空仔嘅花生啦。咁佢頂帽咧好似有少少恒河嘅顏色咁樣樣啦，銀色嘅砵仔咁。轉個圈俾人睇下。呢排咧就興玩嗰實找台啊嘛。咁我呢一隻咧同呢一隻咧都係一個實找台會出嘅。咁上網睇呢一隻太空兔仔咧，我覺得佢冇咁靚嘅，但係見到真身咧其實係好靚，好似一啲好似極光啊宇宙咁嘅顏色。咁每一隻咧佢都係唔同顏色去掩飾嘅，每一隻咧都係獨一無二嘅。真係掛喺我呢個咁 metallic 嘅包包度，係咪好靚呢？今次咧嘅開箱時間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就再拎多少少我自己 Jellycat 嘅珍藏同大家分享啊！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